2日前我揸緊車，無端端有另外一個司機過嚟襲擊我。遇到呢個咁嘅情況之下，你應該點做呢？ Stay tuned。仆你個街啊！仲用條 key 整咗2個釘喺我嘅車嗰度，頂你個肺！ I will report you to police. Go. 咁啊，你可以睇得到啦個 video， 呢條阿叔咧真係非常之好笑嘅。咁我哋揸緊車嘅時候咧，喺Kensington area， 我喺個 junction 準備出去，兩邊就泊滿晒車，我就夾咗喺中間。喺呢條友揸住阿 Benz 喺我前面擋住咗我係冇位，即係佢 block 住我係要 maneuver 轉過左邊，然後扭翻出去嘅。咁非常之揸兩邊，咁我揸 minivan 兩邊已經泊晒車喺度，跟住我話：你可唔可以褪後少少 ，push back a little bit？ 佢唔理我喎，跟住唔肯咯，跟住我就慢慢想扭出去。好在咧有個泊咗車嘅司機，即係泊喺度嘅司機，佢話：你夠位，有咁多位，你可以扭。跟住我 manage maneuver 過咗去之後咧，跟住出去啦，去到個 junction 啦，有落車鬧柒我添，佢話 If I push back, I'll be pushing back to the main road. I said no, I only need you to push an inch. 只要褪1寸我就夠位啦。我已經唔想理佢啦。跟住佢話 fuck you， 跟住就一嘢但係攞條 key pop 咁樣整咗喺我個車嗰度。我哋睇到有2個釘，即係又 push 我個 mirror 打我塊車鏡。咁我咪落車影佢個registration， 準備報警。點知條友又落車翻轉頭，跟住行過嚟話 I'm gonna fuck you over。OK fine， 跟住我同佢講對唔對 fuck me then 係特登咁樣去呢咁嘅情況。跟住你見到佢無端端就一嘢咁樣拍過嚟。其實我係想俾佢打過去嘅，但係原來我係 dodge 咗嘅。我女睇到原來我係 dodge 咗嘅，不過 anyway 啦，好在就我做緊 Uber Duty 個乘客影到呢個 evidence。咁遇到呢啲咁嘅情況真係其實我做咗27年，真係第一次，即係你忽嚟忽去，成日都有噶啦。你揸車肯定有去 London 呢啲咁嘅地方，但係咧，即係第一次係會有人真係喐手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啦，我係唔會喐手嘅，即係我自己係一定唔會喐手。點解我唔會喐手咧？就算我識打泰拳，我打泰拳有8年9年 ，OK。如果我要 knock him down， 我相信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但係個問題就係呢樣嘢啦。如果我打佢，我有機會會犯上criminal offence 刑事罪行。OK， 我絕對覺得佢係唔可以做，我只能夠 self defence 咁樣去做。self defence 其實嗰一下都係算係少少嘅 self defence 嚟嘅，不過點樣都好，佢都 touch 到我。最好呢啲咁嘅情況真係 report 俾 police， 但係千祈唔好去落車同佢糾纏啊，因為你真係唔知道佢有冇武器，二如果你喐手打佢，分分鐘會唔會自己惹上呢個 criminal 嘅 possibility， 真係千祈唔好。尤其是好多朋友睇我哋channel 嘅朋友，啱啱喺香港搬過嚟，你仲要搞呢個入籍嘅問題，所以千祈唔好咁樣做。咁好彩呢個事情其實佢揼我個槍揼我個車，佢好小事嘅啫。但係咧，而家佢真係喐手喐我咧，我就會 press charges assault 就 criminal offence 嚟嘅。咁我已經 report 咗喺 Metropolitan Police 嗰度啦。其實最好做呢樣嘢咧，就係我有evidence，OK， 我有witness， 我有 witness 攞咗個 video。咁將呢件事情全部啲嘢放晒上去 ChatGPT， 寫咗個 statement 出嚟先，然後咧你有2個 option， 你可以打101 101， 唔好打999，因為999係 emergency， 即係譬如你真係有人受傷或者現場準備發生緊，你就打999。如果即係我呢件事我冇咧 life threatening， 我自己又冇乜點，直情係冇受傷嘅 actually， 即係只不過係俾佢咁樣一下，咁咧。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就打101 101，
或者你可以，其實我比較中意上網，咁你可以去翻 Metropolitan Police，我放翻個 link 喺呢度，或者我會放個notice 喺呢度，你可以睇到。咁你可以去嗰度，成件事發生嘅時間、地點、點樣發生，你係 victim，whatever，所有啲嘢你去 upload 翻晒上去，之後咧佢就會 create 一個 case file 俾你。而且我 report 咗俾 Uber， 亦都有一個 case 喺度。Uber 如果有需要，佢可以俾翻 passenger 個 contact detail， 但係我已經攞咗 passenger 嘅 contact detail， 亦都有 evidence。咁我而家就等緊police 嗰邊再覆翻我攞 further evidence。Hopefully 係48小時之內，即係2日到咯。如果唔係，我就會再 contact 佢。呢件事咧，我係絕對唔會放過呢個司機。點解咧？因為 London 已經係成日有人搶電話啊，而且好似有啲亂咁樣。我覺得喺一個法治嘅社會，你做過任何嘅事都要承擔你自己嘅責任嚇。無論我傷唔傷都好，你喐手打我就一定要承擔翻你自己嘅責任。而且我已經攞咗個 registration number，所以我係就算我一定會 press charges。So hopefully 到時有咩 update，我會再 update 翻大家咯。但係真係遇到呢啲咁情況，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冷靜，千祈唔好喐手 ，OK？ 而且都唔好受傷，即係唔好落車俾佢。如果你感覺到佢有武器嘅話，即場走 ，OK？ 咁到時有咩再消息，我再通知翻大家咯嚇。有咩問題，記住留言俾我哋。如果對英國生活有興趣嘅，記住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 嗰度。Thank you so much。